我同肥肥相識嘅咧，就喺我哋10幾歲拍戲嘅時候。我同肥肥拍咗大概有8套至9套戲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大家都係得10幾歲，咁喺片場拍戲都好開心。雖然拍戲嗰個日子咧係時間好顛倒嘅，但係我哋喺裏邊都工作得好開心。而我哋平時咧得閒嘅時候咧，就大家會互相咧交換食物，因為我同佢兩個咧都好中意食，好為食嘅。但係咧我又唔敢食咁多，因為我怕肥。肥肥咧就可以食多啲，因為佢有呢個資格可以食，咁所以我好羨慕佢嘅。咁有時我哋咧又會冇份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去一齊去隔離嘅廠睇下人哋拍戲啊，同人哋傾下偈啊，玩下咁。同時，如果真係抽到時間咧，我哋會相約去睇場電影，大家相聚下。咁其實喺嗰段時間咧，我哋都好開心嘅。後尾我就結婚，但係肥肥咧亦都係繼續佢嘅事業。咁我好懷念嗰一段日子。識得肥肥嘅人都知道，肥肥佢活得開心、燦爛，享受工作同埋積極人生，敬業熬業。肥肥佢對長輩孝順同埋尊敬，對朋友好用心，點點滴滴佢都一絲不苟，事事做到盡善盡美。今日肥肥雖然係離開咗，但係佢嘅笑聲同埋佢帶俾我哋嘅歡樂，我哋永遠都會記得同埋懷念佢。欣怡，希望你永遠繼續你媽咪嘅精神，薪火相傳，創造美好嘅將來。肥肥，我哋個個永遠都會懷念你，記住你。